先仆親啊！隻門牙斷咗，而家好醜怪，你可唔可以幫下我？好，大家好，我係謝醫生啊，係生物視科嘅醫生。今日我哋去探討下呢一啲門牙咧斷裂啦、撞崩牙嘅處理方式。咁好似你見到呢幅圖啦，我哋斷咗隻牙係點樣處理會比較理想啲嘅。咁眾所周知啦，撞到門牙咧，好多時候好多牙醫都會建議做牙套嘅。咁牙套的而且確係一個幾好嘅一個修正嘅方法。但有陣時咧，我哋如果遇到啲案例咧，就係如果個門牙過度修整咧，你呢個病人咁啦，你見到門牙咧就同以前係想美觀啦，於是你做咗好多牙套，但係過度修整咧會有好多後遺症嘅。你見到其中一隻牙咧係做根管治療去解決，所以我哋最後先至可以做翻個好啲牙套，冇一啲即係類似唔舒服牙瘡。咁比較大嘅問題呢個咧就係過度修整咧會引致嘅牙齒比較太短啦，甚至佢會容易啲甩個牙套出嚟嘅。大家可以諗到啦，如果個牙齒好似一粒芝麻咁細咧，其實個牙套係好難食得實隻牙，就好容易會甩出嚟啊。所以其實比較確實妥當嘅一啲修正咧係好緊要嘅，對隻牙齒嘅一啲維護啦、保養啦，甚至成個牙齒嘅健康都好重要嘅。咁我哋喺整牙套嘅時候咧，經常要做一啲類似準備功夫啦，例如修整隻牙齒。咁我哋點樣先為之一個正確嘅修正咧？其實好睇翻我哋想達到咩效果嘅，包括嗰個牙齒嘅位置啦、牙齒本身嘅底色啦，甚至我哋想達出嘅美觀效果。所以有時我哋係冇衡量到牙齒健康啊、牙齒嘅位置，而作出一啲過度修正咧，就會引致好多問題發生啦，可能牙髓壞死啦，隻牙齒嘅健康唔係咁理想啦，牙套容易甩出嚟啦。所以我哋就要好多嘅因素夾合埋，先可以做出一個評估，作出一個最理想嘅修正嘅。同埋，所以最緊要咧就要知道病人嘅期望啦。究竟病人係想將啲牙齒擺喺邊個位置係比較完美啲啦？咁而我哋可唔可以盡量係將個修正夾角係最叫做穩妥同埋保守少少嘅？嚇，醫生，如果我聽完你咁樣講，我可唔可以唔做牙套？咁一般嚟講咧，我哋牙醫嘅心態都想盡量可以補牙咧，都會盡量幫病人去補牙嘅。咁但係一定要有做一啲事前嘅評估啦，包括病人嗰個截斷嘅情況啦、琺瑯質嗰個質量啦，甚至係個咬合。咁幾樣因素如果係配合到咧，其實補牙都可以做到嘅。同埋有陣時有個病人嘅感覺就可能覺得牙套比較上會做得靚啲啦。其實補牙係一定適當嘅病人咧，都做得比較好嘅效果嘅。好似 case 咁樣咧，你見到病人咧係類似撞親啦，你會見到一大部分嘅琺瑯質同埋象牙質裸露咗嘅。咁就 check 個咬合咧，其實門牙嘅位置咧，佢咬合唔算好重，所以我用一啲適當嘅一啲步驟做到足咧，其實可以做得出一個相當美觀嘅效果嘅。咁樣嘅話，我想問下點樣先可以令到我補牙嘅效果最好啊？咁一般嚟講咧，我覺得前牙補牙咧顏色係好緊要嘅，因為我哋牙齒顏色係見人啦，相當養牙嘅地方。咁我哋可以透過一啲類似 shade guide 啦，即係牙齒顏色嘅一啲類似模擬咧，睇一睇邊一個顏色係最接近病人本身牙齒嘅顏色。甚至有時候我哋可以用啲補牙物料咧，放喺病人嘅牙齒上面做一個模擬，睇個效果係咪病人想要求嘅，同埋係美觀嘅。咁醫生啊，我想問下有啲咩情況係會令到我呢個 case 難啲做到補牙㗎？譬如有啲某啲病例啦，譬如病人已經嘗試過補好多次牙啦，而個牙齒反覆咁樣脫落咧，其實就唔係好適宜咧再做一個補牙啦，因為同樣嘅問題可能會重複咁出現嘅。第二樣嘢咧就係有啲病人咧可能磨牙係非常之嚴重嘅，佢咬合力可能特別嚴重啦，可能厲害啦，令到個補牙都冇咁穩固同埋耐用嘅。第三就可能病人本身嗰個咬合係好深咬啦，而嗰個力度會令到個補牙容易啲脫落，都係一啲唔係好適合再做補牙病例嚟嘅，時會好嚴重地咬到嗰個牙齒嘅咬合位。於是因為你如果做牙套嘅時候，要特別留意翻個空間係咪足夠啦。第二樣嘢就係病人有時去做一啲類似喐動嘅時候啦，譬如病人喺咀嚼嘅時候，會唔會將個下巴褪前嘅時候，會唔會撞得好硬個咬合啦？所以好嚴重嘅深咬咧，我哋要特別留意翻個空間上嘅考量啦，同埋佢嗰個咬合上面嘅考量嘅。咁另外不能不提咧，就係嗰個牙齒嘅底色啦。有陣時我哋做完嗰個牙套嘅修整咧，一定要睇埋個底色嘅，因為如果我哋用啲比較通透嘅物料咧，底色咧係會影響咗最後個顏色嘅效果。
所以牙齒喺做完修整後咧，我哋要睇睇個底色嘅變化，會唔會好影響日後嗰個門牙面色嘅狀況。咁第二樣嘢就係頭先都講咗啦，我哋空間上一定要足夠啦。如果我哋係執得太少咧，有陣時嗰個物料比較脆弱啦，牙套會容易啲裂開；執得太多咧，又唔可以令到嗰個牙齒嘅，又會令到個牙齒嘅神經係壞死。所以基本上要攞個平衡，係做到唔好令到牙齒壞死之餘咧，亦都有足夠嘅厚度嘅。咁總括而言咧，做牙套或者補牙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考量嘅。咁喺做任何治療之前咧，大家可以同醫生咧一齊溝通下啦，睇用邊個方案最合適自己嘅。咁所以就只要留意翻頭先嘅細節咧，其實可以達出一個無論做牙套啦或者補牙都有一個好美觀嘅效果。希望今日討論咧可以幫到你同埋幫到大家嘅，多謝大家。最後有病最好梗係睇醫生啦。